嚟喎。馬卡，好麻煩啊你。佢仲熱㗎，所以佢會未夠爽啊，咁樣嘅。等我咬下佢先。將稍微降溫後的面團或魚。就係咁樣。加入2大匙，約30毫升茶粉。好味。呢度有煎米粉150。木薯粉20，咁加水落去係300嘅水，將佢撈混合好備用。咁咧呢度咧就有430嘅水啦，就100嘅片糖，咁但係我加咗啲少少椰糖落去。咁然後咧就加呢個未開火㗎，加呢個燉麵，呢度有20，攪勻佢啦。因為加咗糖咧，我要加少少鹽落去啦。大約少少鹽得啦，攪勻佢先，然後開火，煮溶啲糖。就唔好用咁大火，因為啲糖都未溶。泡泡430嘅水啦，跟住20嘅燉麵啦，同埋100嘅糖啦，有好多泡泡啦，咁就可以。跟住呢個粉漿要攪翻起佢，跟住就沖啲熱嘅糖水落去。就一路攪住佢，一路攪，但係我依家要離開。咁咧就要蒸翻熱啲碗仔湯。咁咧唔知睇唔睇到咧，我費事喐個鏡頭啦，咁就要過篩嘅，過篩個嘢去咗邊？
好啦，過咗之後咧，就等佢滾。等佢滾咧，啲碗咧我都已經搽咗油噶啦。啊，就加啲紅豆落去。呢個紅豆我係買罐頭啊，因為我蒸極啲紅豆都唔腍啊。咁然後咧洗下佢，因為嗰啲日本紅豆咧好甜，咁就留翻啲豆喺度。咁啲碗咧蒸好啦。咁咧就要加啲紅豆落去。咁然後咧加落去，都唔好咁滿。哎呀，衝到尾咗。啊，好熱啊！哎，算啦。好熱。咁然後咧就冚蓋啦，蒸佢15至20分鐘啦。咁好啦，蒸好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咧佢係有啲水係面頭嘅，不過你將佢打斜啦，將佢攤凍咗先可以脫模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黐住嘅。咁我就拎出去攤凍佢先。我逼我要擺咗，搞到我心情咧好暴躁，好嬲咯。食咗3隻蒸齋魚絲豬左右咧，仲好熱㗎，好似重生。不如兜佢去。可以做乜嘢旅遊？分離線完成後不止讓。佢仲熱㗎，所以佢會未夠爽啊。咁樣嘅，等我咬下佢先。將稍微降溫後。2個百香果。好大個啊！但係咧，佢好青喎，我又好耐都唔摘佢。我棵百香果咧，生咗好多果咧，1、2、3、4、5。之前有2個啊，但係咧切開佢咧，裏面冇汁嘅，乾淨淨。咁咧呢個咧係第一個生出嚟嘅，咁我就切開佢睇下有冇汁。咦？呢個咧出奇的有汁喎！原來我之前咧太早咧切開佢，裏面完全冇汁，得啲核喺度。呢個咧係第一個啊，咁我見佢好青啦，咁我就冇搞佢啦。你睇下 OK 喎，原來我太早掹佢出嚟啦。咁依家咧要裏面咧仲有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 OK 啊，咁我就唔再咁早切佢出嚟，因為之前咧呢2個好大個啊。咁我咪切佢出嚟啦。
原來呢係未夠時候冇執嘅，睇幾靚。西貢每朝早呢嘅日出呢都好靚好靚，非常之靚。想唔攞相機出嚟啦，拖住兩隻狗都忍唔住要拎個相機出嚟影低佢，真係好靚。摩卡同勒梯呢，最開心就係可以起身同佢行去碼頭嗰度，佢哋超興奮，一路行一路行呢，叫都聽唔到，好興奮，好開心佢哋。馬卡，馬卡，勒梯，勒梯，問咩啊？勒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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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馬卡，望過嚟，行啦，行啦。哈哈哈！走得咁快。
碼頭旁邊咧有兩棵樹咧，係咧裡面咧有成幾百隻雀仔都有啊，所以吱喳喳吱喳喳咁喺度好即係好多隻咯，喺度好似喺度奏音樂咁，又飛來飛去，好可愛啊！嗱，聽你冇整親佢啊！你咁大隻，你啲牙又尖，麻煩啊！你兩個。成日撩人哋搶你啲嘢，亂食。阿睇搶佢嘅，阿睇冇你咁好氣啊！你咬我啊！衰仔啊！近死你啊！冇睇？乜嘢啊，辣梯？
俾返佢啦！俾返佢啊！俾返佢啊，衰仔！俾我！俾返佢啊！實搶佢啲嘢！俾我！俾！係啊！你係咪玩佢啊？好嘈啊！俾返佢啦！衰仔！你都唔係食嘅，俾我。你個衰仔懶惡咁，我初初都以為你好惡，原來你假咬嘅，你睇得個樣嘅。俾我，你都唔係食，俾我。你睇你發神經個樣，俾我。你睇你個樣幾有，你都唔係食嘅，俾我。你個衰仔懶惡咁，我初初都以為你好惡，原來你假咬嘅，你睇得個樣嘅。俾我，你都唔係食，俾我。你睇你發神經個樣。你睇你幾惡，平時嗌你食嘢你都唔食啊，扮晒嘢，蚊女仔，大仔，蚊，你食埋個扒啊！如果唔係我打死你啊！食晒個黃個扒咪冇味咯，殘雞仔。